大家好，我哋係中華基金中學嘅學生，今次我哋會用3分鐘嘅短片介紹今次嘅交流團。我哋嘅主題係7號主題。喺瘦西湖，我哋認識到，我哋本來以為呢啲盆景要用1或者2年嘅時間嚟種，但係原來要用至少3年嘅時間先種到嘅。而呢啲就係我哋喺瘦西湖見到嘅美景。我哋可以見到有好多柳樹，同埋右邊有一艘小船。而過咗橋之後，我哋都見到好多可愛嘅小動物。我哋發現到啲小動物連出街都係一對一對嘅喎。而呢個就係我哋參觀到嘅好得意嘅許願池。你哋可以見到喺中間嗰度有啲銀仔。據說古人係用呢個池嚟向神仙許願嘅。跟住我哋入到去嘅時候，見到一個私人嘅雕像。我哋可以見到工匠都係雕刻到好似真人咁樣，帶俾我哋自然嘅氣息。而呢一座橋呢，就係我最中意嘅景色，因為佢就好似古裝劇咁樣，帶入咗我喺古代嘅文人氣息。而我哋到咗盆景區之後，自然嘅氣息就好似春風咁樣撲面而來。我哋可以見到呢個盆景用石頭同埋樹嘅結合，好好咁表達咗山入邊嘅意境。而呢個盆景佢帶俾我係寧靜嘅感覺，因為佢嘅環境好空曠，一望就可以望到成座山。然後我哋落到去，我哋可以見到啲盆景工匠用嘅工具，眼見到嘅就係一個俾涼亭框住嘅風景。古人擅長用呢啲由涼亭或者框架式框住嘅風景，為呢一處風景添加特色，等佢好似變成畫咁樣。而我哋認為香港可以喺度學習，利用香港豐富多彩嘅風景，框出更多嘅風景畫。喺之前我哋講到小動物，喺睇完咁多風景之後，我哋都見到好多黑色嘅天鵝。喺園區入邊都有好多咁多嘅小動物喺參觀嘅時間，為你驅去酷熱，因為我哋可以睇到佢哋嘅可愛瞬間。最後呢一張係嚟自戶外盆景區嘅相，我哋認為香港可以用呢啲戶外嘅形式嚟建立更多人可以親近大自然嘅機會。多謝大家。